如果你覺得呢首歌可以有感動到你，你就點讚就 O K 噶啦。唔點讚都其實冇乜所謂嘅。咁因為就大部分嘅歌都係讚頌，就係由我哋嘅角度話啊，你係爸爸，你好叻，你好好，但係好少人知道其實爸爸心入邊想講嘅嘢究竟係乜嘢嘅。咁我覺得呢首歌俾到最大能量就係話，喂，爸爸心入邊最重要嗰句話就係話，但你記得，你要因快樂而笑。今日一齊嚟 reaction 呢一首歌，陳詠謙給兒子的信。單車嘅前奏嚟嘅，喂，又好夾嘅喎，係 OK 嘅，即係兩個都角度唔同咯，我覺得。你會痛哭，繼而大笑，凝望大世界各種奧妙，興奮大叫，然後自我會放得太大。因你未發覺你還渺小，爬行着已離去，連媽媽都不再重要。你要跌倒，翻身再立正。從細到大嗰種畫面。成年路太遠，你學識怨命，所以任性。難受，但我會繼續供應。期待我與你攀山越嶺，若有天閉了，你戴上我的眼睛。嚟啦，最正嘅部分。如果天地狠狠地將一切理想破滅了，還是留我的血，你別忘掉。如果輸在起跑的追得太痛苦太累了，是我對不起你，但你記得因快樂而笑。即係我冇辦法唔停止啊！我覺得成首歌最 touching 嘅地方就係，如果輸在起跑線的你，追得太痛苦太累了，是我對不起你，但你記得因快樂而笑，係咪啊？我唔知道你哋睇到呢一句歌詞有幾咁有 touching 啦，可能真係覺得冇 feel 喎，但係我覺得即係作為爸爸嚟講咧，即係俾到小朋友幾多呢啲支持呢？真係俾唔到幾多。所以有時候，喂，你攰嘅咪唞下咯。但係你記得，喂，你開心笑下啦。嗱，喺所有聽緊呢首歌嘅朋友，嗱，如果你真係喺你嘅人生追逐路上，覺得真係好攰，喂，停一停，唔緊要嘅，條路你自己嘅，你記得開心嘅時候呢，你要大膽笑，唔好諗咁多嘢，啱。真係呢句話真係最 touching。而且佢係一個無論我哋作為個仔定係爸爸，喺首歌入邊，我哋喺唔同嘅角度對呢首歌嘅體驗唔同。作為爸爸嚟講，無論俾幾多都好，硬係覺得俾個小朋友唔夠。係嘅，你冇得多啲。係咯，你冇得去衡量咯。但係對於自己嚟講，大個仔你覺得真係你冇辦法索取太多，佢真係俾盡晒，但係冇辦法嘅有時候啲嘢，所以咪係咯，叫做有得笑笑下咯，跟住係咯，開心好重要。快樂最重要。係咯，keep going啊！繼續多單車啦，好正能量啊！呢首歌真係好夾啊！呢歌。我對你好，不需答謝我。即係好似個老豆同你講緊嘢喎，係咁講。麻煩像我帶你來這世上，可以恨我。祈求上帝對你亦不錯，期望你老了不需自己過。俗世噪音一片，不聽都不算罪過。一齊啊！如果天地狠狠地將一切理想破滅了，還是留我的血，你別忘掉。如果輸在起跑的追得太痛苦太累了，是我對不起你，但你記得因快樂而笑。好 ，Bridge。注定某日我將拋棄你於荒野，你發現世界又欠你一些。即係講突然之間有一日，係咯，突然間唔喺度啦咁樣。但是滂沱大雨，總會有天傾瀉，才令你成大氣，頑強似拓荒者。
的將一切理想破滅了，還是留我的血你別忘掉。如果輸在起跑的追得太痛苦太累了，但我對不起你，但你永遠有一種愛從你缺少。如果生命狠狠的將一切痛苦破滅了，陳詠謙啊，還是留我的血你別忘。都好多謝嘅，Eason 可以唱首歌，好有意義嘅一首歌真係。睇後面嗰個肥仔啊，即係好似我咁樣，但係佢瘦我好多。是我對不起你，但你記得心聲啊！是我對不起你，一句話真係太重要，太重要。而笑。我唔知父親節你哋有幾多人點讚啦？如果你覺得呢首歌可以有感動到你，你就點讚就 OK 嘅啦。唔點讚都其實冇乜所謂嘅。咁因為就大部分嘅歌都係讚頌，就係由我哋嘅角度話啊，你係爸爸，你好叻，你好好，但係好少人知道其實爸爸心入邊想講嘅嘢究竟係乜嘢嘅。咁我覺得呢首歌俾到最大能量就係話，喂，爸爸心入邊最重要嗰句話就係話，但你記得啊，你要因快樂而笑，係啦，無論你點都好啦，你哪怕係個人渣，即係哪怕你真係你撈唔到好掂，你唔係話人中龍鳳都好，喂，至低限度記得啊，因快樂而笑，亦都希望你對下一代嘅態度都係，喂，因快樂而笑。佢帶俾我震撼呢，我係覺得好少有歌啊，可以好似呢隻歌咁樣，佢帶俾你好多唔同嘅視覺。即係我哋平時聽好多一啲情歌啊，係一啲好勵志嘅歌啊，即係佢嘅歌入邊嘅主角啊，無論你用點樣嘅理據去理解，你永遠都係得一個，以一個視角去理解。但係呢隻歌呢，我會可能亦都因為啱先講到啊，我唔係一個爸爸，即係我會我唔係一個爸爸，但係我諗到當我有小朋友嘅時候我會點樣去對待呢一段關係？但係我又會回想起，如果我爸爸對我嘅話。佢又點諗嘅咧？佢又點諗？係即係所以佢有好多唔同嘅視覺所以呢隻歌即係帶俾我一個好唔同嘅體驗嚟。第二方面咧就係我覺得喺呢首歌入邊可以學到假如我哋作為一個爸爸，未來可能遇到我哋永遠會有好多嘅遺憾，對我哋後輩又好，對自己又好，一定係嘅。你發現自己點努力都追唔到嗰個你想要嗰個後果即係叫咩？叫結果應該話。係，所以入邊會提到咧，小朋友我哋嘅下一輩要因快樂而笑，但係自己都係，因為我哋都係某個人嘅仔。當我哋亦都可以好快樂嘅時候，咁我哋爸爸亦都好欣慰。冇錯。就唔使為好多世俗嘅一啲框架啊、世俗意義嘅成功啊，更多嘅框住自己，令到我哋除咗快樂以外嘅嘢追求更多，唔一定係我哋需要嘅嘢。咁啊嚟緊咧就跟住落嚟就快今年嘅父親節就結束啦，所以仲有幾個鐘頭啦。如果你有咁幸運啦，聽到呢首歌，亦都有幸運咁聽到我哋講咗呢番咁樣好似無厘啦柒咁嘅説話嘅話咧，咁亦都希望你可以記得，喂。作為爸爸好唔容易嘅，你莫論佢點都好啦，得一個主旨嘅啫，就係記得因快樂而笑啊，係嘛？咁希望大家聽歌愉快啦。